Hello YouTube，歡迎收睇 US3784 Studio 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呢，阿小弟呢又入手呢部單反機嘅。咁呢部叫咩名呢？就叫 EOS 1300D 啦。咁啊，佢推出咗呢已經2年幾啦嚇。咁照計應該就比新機 EOS 1500D 同 3000D 取代呢部。不過呢部呢係行貨嚟嘅。係啦，咁我喺邊度買呢？其實我託人咧幫我去買啦，喺旺角Black Camera 買嘅。咁就即係旺角嚟講啦，咁就得一間咧就賣行貨，咁啊非常之期待，好開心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係好簡短嘅開箱，咁啊包裝講啲咩呢？咁包裝裡面咧有埋啲橙版嗰啲記錄卡啦，同埋一個嗰啲書嘅喎。哇！原來咧呢部 EOS 1300D 咧，佢原來個名嘅叫 Repro T6 嘅，香港版就 1300D 啦，係啦。咁啊劈埋一邊。之後咧有個叫安全注意事項，係啦。咁我哋盒裡面有啲咩嘢咧？咁就係叫 charger 啦，充電器啦，一定係用翻港版嘅，即係因為佢香港咧用3腳插頭。係啦，咁同埋一個啲咩呢？一嚿舊電嚟嘅，同埋一個叫電源嗰啲適配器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呢，再期待一刻就係一個鏡頭，咁啊18至55mm 嗰個鏡頭，係啦。咁咪擺一邊先。之後呢，我送埋一啲相機帶啦，之後呢，有一條嗰啲數據線啦，我唔知咩線啦 ，USB 嗰啲啦。咁我哋再主角呢，就係攞嚟一單手嘅拎機，就係呢部機啦。咁我哋又將個盒呢劈埋一邊先，又係劈埋一邊啦，真係因為今日呢，又係手揸住機呢，真係好唔方便。唔緊要，今日呢，就係個主角就係 EOS 1300D 嘅主機。咁我而家攞翻出嚟先，係啦，今日係極度簡短嘅開箱。係啦，唔會介紹太多啦，你自己慢慢去睇。係啦，呢一部就係 EOS 1300D，係啦，咁呢部係單反機嚟嘅。咁啊呢部相機呢，佢就上方又叫 Hold Zoom Mount 嘅，即係可以擺個咪啊，可以擺個外置閃光燈。係啦，咁啊個芒呢，係比較係觸控式啦，我唔知啊。咁同埋上方又叫節目鏡嘅，即係用隻眼呢，係用呢條嘢呢。然之後望住影埋張相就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而家未裝鏡頭，咁所以要陣間先至裝啦。係啦，咁有好多掣啊俾供你選擇。咁不過我唔再講太多啦。係啦，本呢部機呢，喺旺角買係冇附送到 SD 卡嘅，係嘅，因為嗰個冇同佢講要攞買 SD 卡嘅，咁同埋佢冇送過芒貼啊，同埋吹鏡頭嗰啲啦嚇，咁我就可能遲啲嗰啲嘢呢，嗰條數呢，自己俾啊，係自己俾啊，真係噶喎，呢啲嘢呢，真係要自己俾啊，係啦。咁啊而家呢，嗰張 SD 卡呢，就喺我呢部 Sony 相機嘅，咁所以呢，我 SD 卡需唔需要買呢？我就唔使要買啦，我就去買部我就攞翻我而家用拍緊嗰條WS500嗰個 SD 卡攞出嚟，係啦，咁今次呢條影片呢係咁多噶啦，咁就遲啲 US3784 Studio 嘅 channel 呢，就將會用翻呢部單反嚟影相同埋拍片嘅。咁理論上呢，拍片嗰啲呢，照計佢可能會冇得自拍嘅，咁但係唔緊要。同樣都會用呢部機嚟影行車片段，咁好少用嚟自拍嘅啫，因為佢個鏡個芒呢係反唔到啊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